call has been accepted. On Friday night, not really here for a good time, but if you're up for drinks and a good crowd, raise your glass to the sky. 而家都差唔多5點幾，咁我就擺低嗰3個行李，會去食晚飯啦，一啲好簡單咁樣個 stay 1晚嘅，咁就俾大家睇細嘅浴缸，再加一個馬桶、洗手盤啦。左邊就有個衣櫃，之後呢度就有個梳妝台，再加張床，都係個景算係咁樣啦。即係唔係話見到啲乜嘢，但係都比較開揚咯。我哋再攤多陣咧，我哋就去食飯，決定好食乜嘢，我哋再同大家講，同埋再影俾大家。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唐人街啦，咁都係嗰啲有好多小炒啊、湯麵啊、餃子咁樣咯。男朋友就揀咗呢一間叫做文興酒家，小炒啊，有啲扁皮鴨啊、咕嚕肉嗰啲咯。睇下我哋會食啲乜嘢，跟住再俾大家望下，同香港一唔一樣啦。大家好，琴日就食完文興酒家啦，咁價錢咧好似半隻燒鴨啦，就大約好似200幾蚊，茄子煲咧就好似百零蚊幾，跟住再加埋飯咁20幾蚊咁樣啦。但係佢碗飯咧，佢係成個煲咁樣咁大，每人食2至3碗都剩咗成一半咁樣剩咗啦。而我同我男朋友就好中意儲關於 CD 啊、Final 嗰啲，咁我哋就去咗啲 HMV shop。我去呢一間咧，咁就有分好似3層，咁有一層就可能買 figure 啊、玩具啊、動漫。咁呢一層咧就專貨買 CD， 仲有一層就係一啲漫畫咁咧就買咗 Phoebe 嘅 Stranger in the Alps， 因為我就好中意聽佢嗰首 Scott Street， 一直都想買嘅，但係就喺香港一直都揾唔到，所以就睇下呢一間有冇啦。咁啱問完個店員，咁啊真係有，所以就買咗呢一個啦。咁就好中意聽佢啲歌，新鮮滾熱辣 Eternal Sunshine Brighter Days Ahead 嘅 Ariana 嘅，咁就加咗6首啦。呢初頭已經有咗佢原本嗰個版本，但係呢一個都好好聽，所以就買埋呢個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 check out 咗，咁就去到呢個 King Cross 呢個站。咁如果大家見到呢一度咧，就係我哋 Eurostar 嗰個站嘅外圍啦。咁呢個咧就係所謂我哋要搭嘅內陸車。英國嘅地鐵咧就係叫做 Underground， 就係呢度嘅。The next station will be York. I'll flip the bird at the guys. I don't need nobody. This is my pity party. I'll do just what I want, yeah. I'll dance on top of the bar. 呢個就係佢哋嘅地圖啦。最出名就係呢度，我哋就會撐即係呢條橋係嘛？係啊，呢一條橋。跟住啲小鎮就係咁樣。係，咁入邊佢啲小鎮咧係咁樣嘅，咁夜晚就係咁樣。咁我哋而家就去咗附近嘅河邊啦。初頭諗住淨係食個雪糕嘅啫，咁然之後就見到有啲嘢食，同埋坐嗰個位咧都可以對住嗰個河啦，所以我哋就坐喺度食緊嘢。Jagged potato caramel 再加朱古力咁。咁然之後個環境係咁樣㗎啦。Raise your glass to the sky. Let's toast to that. 咁咧，我哋就食完嘢啦，咁同大家做即係呢個 hotel room tour 啦。一入到嚟咧，你就會見到一張大床，左邊呢度咧就有個衣櫃，再加前面有個全身鏡嘅，就有2個窗啦。咁呢度都係有個梳妝台，之後就去到洗手間位置啦。正常咁樣乾濕分離啦，一個企缸，再加一個馬桶，一個洗手盤，拎得起嘅。呢就係間民宿啦。我哋而家換完衫咧，就去翻啱啱嗰間餐廳，咁佢就有賣撐船呢個市鎮最識力出嚟嘅拱門咁樣咯，係就係咁樣。撞到唔會啊！呢個就成為160蚊2位嘅，咁就可以撐一個鐘，咁都算平嘅。咁而家咧，我哋就
買咗個青提子啲嘢飲啊，就坐喺度 chill 㗎。咁又再等到可能差唔多6點，咁就會行到去食晚飯。咁然之後咧，呢度就係超靚，所謂嘅退休生活啦，藍天白雲咁樣，即係勁超勁好。呢個市鎮嘅市中心，然後見到呢一個喺度賣蕉鵝茶，跟住然之後大家見到哇60蚊一杯蜜桃果茶，牛肉麵、牛展麵，犀利喎！咁我哋今晚就食呢一間啦，咁我哋就揀咗窗口位啦，就喺對正個市鎮。而家啲嘢食就到啦 ，fish and chip 啦，跟住呢個就係 flat iron steak。 These people can stare. I don't care about that. This is my pity party. I'm gonna Hello 大家好，而家咧就係早上嘅嚟9點鐘啦，出去揾嘢食啦，食早餐。咁我哋咧住就係呢個點讀啊？ The Milton Hotel。咁我哋而家又上咗車啦，去咗一啲沙律啦，跟住然之後再叫呢個 smoothie 啦。咁我哋大概搭1個零鐘之後再轉多車，咁先去到 Cambridge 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到咗 Cambridge 啦。咁我哋而家又到酒店啦 ，Hilton Hotel 啊。大家見到佢哋嗰個洗手盤啊、塊鏡啊，咁入邊都係企缸啦，冇乜特別，就係個梳妝台啦，係電視啦，同埋呢一張床嘅2個床頭櫃。咁佢呢度咧係有埋露台嘅啊，就係咁樣噶啦。咁我哋而家嚟到 King's College 就係劍橋嘅一個 main campus， 同埋最多人打卡就係呢度裏面個中庭。咁呢間就係英國都幾出名嘅一家鋸扒嘅連鎖店啦，呢間叫 Flat Iron。咁佢出名就係性價比高嘅，即係一份牛扒咧就大概15磅，即係150蚊港幣。跟住除咗你叫 steak 之外咧，你可以叫啲 size， 我哋叫嗰個薯條啦、茄子啦、豬肉咯。每一次食完，佢就會俾2把好細嘅啲刀仔，你可以 keep 啲刀仔，或者我哋可以去個 reception 度俾把刀仔佢咧，就可以免費換取雪糕咯。咁今日個 flavour 就係vanilla 同埋 brown butter 味嘅雪糕。你唔燥咩？ Kim, are you still there? Hello? I am going. Hello 大家好，咁而家咧就身處喺倫敦啦，我哋就由 Cambridge 翻咗嚟啦，就好快咁同大家講咧 The River Cam 到 punting 啦，咁就大家要可能250蚊一個人，咁有得 self punting 或者可以叫人哋幫手，咁就會有個導遊啦，咁因為我哋未試過，所以就跟導遊，因為個導遊會同埋我哋講話可能關於 Cambridge 嘅歷史啊，每一座嘢啊，同埋佢哋讀書嘅時候係點樣啊個環境。我哋翻到嚟咁第一日喺倫敦啦，咁然之後我哋去 Borough Market 都好似一個市集咁樣，就係好多攤檔，再影俾大家睇啦。呢個就係大家熟悉嘅 London Bridge。咁我而家就到咗 Borough Market 啦，喺一個天橋底下邊嘅一個市集。咁我哋就嗌咗 risotto， 加埋呢一個青口，跟住然之後就咁樣一碗飯咁就87蚊。I could be raw, I could be tall. I make you feel real uncomfortable. Can give you my finger, but not my hand. I won't do your silly little dance. Don't need hugs, done with the joke. I know your next move. I can be calm, moving fast. Catch if you can. Then I'm happy you can't stand it. Make me high then low. Told me let's take it
咁我哋而家就嚟到 Waterloo 好似西九咁樣嘅公園啦。上邊呢度咧就係 London Eye 啦。 I know you got an ex best hope. Summer soon, but he knows it. 咁因為咧嗰個 London Eye 咧，佢成為420蚊港幣，咁即係轉半個鐘啦，唔值得，所以就冇特登搭上去。咁如果大家覺得值嘅就自己搭啦。係啊，咁嗰個 London Eye 咧，咁咧我哋就見到個 Big Ben 同埋隔離呢個議會廳啦。咁咧如果咁樣影過去咧，就會背光啦，所以就諗住等到去可能黃昏日落嗰啲時間先再嚟影。Soon too, you find out that, but you just wanna roll, and all I think is whoa. Weekends spent in the studio. 咁我哋就嚟到呢間 Cafe Concreto 啦，就喺 Piccadilly 區行街啊，買衫。 Weekdays kinda like bros. I think that can it's obvious, obvious, obvious. I could be raw, I could be tall. I make you feel real uncomfortable and give you my thing. 咁我哋今日晚餐咧，一間英國嘅連鎖店叫 Nando's 啦，佢哋專食雞。呢個就係雞髀啦，呢個就係雞胸肉。跟住我哋有叫咗4個配菜。咁呢度嘅特色咧，除咗雞之外咧，就係佢哋嘅醬。咁我哋佢有 hot 啦、extra hot 啦、extra hot 同埋普通嗰啲醬去點嗰啲雞食。呢個 sharing platter 係俾2個人食嘅，就大概30磅左右。Hello 大家好，咁今日咧就係去到倫敦嘅最後一日啦。我首先同大家做咗個 room tour 先啦。咁住咧就叫做 Tower Suite，就喺呢一個火車站嘅隔離嘅啫，行上去已經到啦。咁大家見到咧，一入嚟門口咧，佢就有一條走廊。咁呢個左邊就洗手間嘅，咁就都係啦，有個全身鏡。一望到入嚟咧 ，sorry， 因為先執緊嘢啦，就有2張凳啦，再加張台，呢度就有電視嘅，隔離呢度就有張床，咁仲有一個衣櫃啦，呢個梳妝台，呢度咧，因為其實係一個 hotel 同埋 apartment 嘅 mix 咁，呢度就有個食飯台啦，呢個另一個工作台，個 pantry 咧，咁就係有埋啲微波爐啊，跟住入邊有個雪櫃，跟住洗手盤、咖啡啊、茶啊、水咁樣，咁然之後去到出邊咧，對住咧都係一棟樓啫，你見到燈呢度一棟樓，所以就冇乜特別嘅個景。係啦，咁就同大家講翻啦，即係呢幾日去完旅行嘅影片啊，喺我嗰度去睇今次嘅歐遊啦，咁就希望大家就係多多去包容我今次拍片，喺鏡頭背後咧就經歷咗好多關於情緒上嘅嘢啊，放低咗自己夢想嘅時候咧，就好似好多心態嘢或者好多嘅角度都冇再好專注或者好敢去拍片，所以就好多嘢都好甩甩咳咳或者做得唔好，咁就想當呢個係一個試驗片或者重新起步嘅片，咁就希望睇下自己會唔會再適合去拍片，定係其實已經生疏，定係或者有我生疏都仲可以繼續去慢慢去試練好，仲有機會去再做我自己中意做嘅嘢啦。咁就呢個就係我咁多日喺法國同埋英國嘅片段啦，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就記得 like、subscribe and share 出去。咁話俾大家聽，原來 Jason 又再重新拍片咯喎。咁 Jason 就好想大家去睇同埋重新去認識一個全新嘅我啦。如果大家覺得我有咩片可以即係坐喺室內咁樣，唔使喺室外咁大挑戰嘅，都可以大家下邊留言啦。亦都如果大家想支持我嘅，唔需要去俾錢我，即係喺下邊留言同我講話，加油支持我咁樣，同埋多啲 like 多啲睇呢條片咁就 OK 啦。大家有咩想我改善或者有啲咩唔好咁，亦都可以講嘅。咁呢條片就嚟到咁多啦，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拜拜。